內地女星李冰冰唔去日本宣傳新片，同你講我支持釣魚島係中國嘅抗議啊嘛。好啦，轉頭又講啦 ，AV 女優蒼井空返咗日本之後都唔嚟中國，加上唔玩微博，抗議釣魚島係日本嘅。好啦，咁拗法點算好呢？如果蒼井空嚟唔到中國嘅話，咁樣呢幾年落嚟嘅努力豈不是白費咗？未。自從佢微博消失咗一排之後，突然之間前幾日半夜開始喺微博就洗版啦，係咁上傳一啲床照啦、飲紅酒嘅照片啦，仲有喺微博字裏行家不斷講啦，我好愛中國噶，我好想嚟旅遊噶，我好中意中國嘅中文字啊，總之讚到中國天上有地下無咁啦。希望睇個款就設想力挽狂瀾，想攞翻中國嘅市場翻嚟嘅。雖然話半夜留言都有幾千個 fans 回應你噶，不過總有啲串嘴少少嘅就話啦，想嚟中國旅遊啊，去釣魚島咯。唉，算啦，呢啲敏感時期，蒼井空忍下啦。